像太空，銀河上面捕捉光陰的美好。難題若是越多，隨時隨地就變身，彷彿滿腹靈感。快飛往二層無愁樂過，還手跟星光閃閃跳舞。隨意踏進這小夢，讓理想得到夢變真。越過鐵路和郊野，轉眼再現夢快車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，高聲安歌，同樂去踏踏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夢境中可以達到。沙啦啦啦啦，陪伴我一起歌唱，高聲安歌，同樂去踏踏步。哆啦 A 夢，讓此刻不會老，美景像可以望見得到。驅鬼豆。走啊！出去外面啦！走啊！你哋咪走啊！我要食咗你哋！唉，大雄啊，之前借俾你嗰本漫畫，我決定送俾你啦。吓，送俾我？可以好舒服咁喺屋企睇漫畫嘅日子已經完結，唉，以後都唔會再有啦。發生咩事啊？突然間冇晒心機。惡魔啊！惡魔好快就會嚟啦。就算係結婚都唔使咁誇張。唉，如果用豆掟佢，可以令佢走嘅話，幾好咧。當本大爺為咗嚟緊嘅個人演唱會而日以繼夜練習唱歌嗰陣，媽媽竟然叫我唔好喺屋企裏面發出怪聲啊！咁啊，梗係啦。你講咩話？哎呀，咁啊真係太過分啦！胖虎嘅媽媽竟然唔知你唱歌咁好，真係可惜啦。哦，你一定會成為日本第一啊，唔係一定會成為世界第一嘅歌手。無論點，你一定要繼續練習啊！我嘅知心好友啊！係咁，跟住咧，佢冇地方練習，於是每一日都嚟我間房度練習。每一日練習嗰啲難聽嘅歌。做咩事啊？我嘅知心好友，係咪發生咗啲咩傷心嘅事啊？係咁就用本大爺嘅歌聲去療愈啦！今日都繼續。咁落去嘅話，一定會出事啊！咁簡直係地獄嚟啊！係啊，我覺得小夫真係太可憐啦。但係點做好咧？老鼠啊！老鼠啊！唔係呢樣，都唔係呢樣，唔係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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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呢樣啦！問你怕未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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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呢樣係咩嚟㗎？呢樣係驅鬼豆。呢啲豆可以將掟中嘅對象瞬間轉移到外面，喺你面前消失㗎。哇！真係好似結婚嘅豆咁樣啊！大雄，既然你喺度，就幫我去買餸啦。嚇！而家燒豆腐同大葱，除此之外咧，今日係結婚，買埋炒豆啦。係嘅，豆嘅話隨便攞去啦。另外仲有就係幫我去買啲肉翻嚟啦。哦，哎呀，點會咁㗎？呢啲豆對物件都有效？梗係有效。係咁嘅話，算數啦，橫掂出咗嚟啦，我去買餸啦。
喂，幫手買餸咁小事你就去啦？呢樣嘢好犀利呀！諗到啦，用佢嚟將胖虎，好主意喎！令胖虎離開小夫屋企。惡魔出去外面。係啊，你哋兩個都想聽本大爺唱歌啊？係呀，真係好想聽啊！好，今日就俾你哋聽到滿意為止啦。其實我已經已經咩啊，小夫？已經開心到不得了啦！都估到啦，係咁開始啦！好多謝我，哆啦 A 夢，快啲掟啦！多謝我，你係時候會俾佢發現㗎，我哋再忍多一陣啦。這張面孔，神奇的胖虎已經到咗極限啦！好啦，係機會啦！都世上。好嘢！支旗仔，注意熊貓度。哎呀！好嘢！靜啲呀！我係幾時行咗出去外面嘅咧？你一邊唱一邊行出去我㗎，自己啊！果然真係天才嚟啊！一開始唱就咁投入，咩都唔記得晒啦。我邊有咁犀利啊？咁講太誇張啦！出咗去唔好意思啊！今次我會好好咁喺舞台表達我嘅歌聲嘅。重複好多次之後，應該會自己放棄啩。我叫做胖虎，我係小好啦，今次等我嚟掟啦！係個男子漢，歌聲最響亮，覆蓋太平洋。哦，原來係因為呢樣嘢。熱心幫你手，下次俾我試下掟呢粒豆啊！好啊！天才翻嚟啦！繼續療癒我嘅心靈啦！唔好意思啊，係知心好友，做人夠義氣。呢粒係咩嚟㗎？哎呀！係咁，我終於明白啦。唔係啊，係哆啦 A 夢叫我用粒豆掟你㗎。吓，明明係你自己話俾你試下㗎喎，但係一開始係哆啦 A 夢你掟㗎喎。點可以咁樣講㗎？收聲啊！係咁，等我一次過好好教訓你哋啦。出去外面啊！出去外面啊！出去外面啊！今日咁好太陽，攞啲被出嚟曬下啦。哎呀，小夫真係好醒目喎！你走啊！你班衰人！你哋匿埋都冇用噶啦！係喎，用佢就出到去啦。係啊，冇錯，用佢啦！快啲啦！好啦，跟住就到。快啲俾呢樣嘢我！係。快啲啦，掟佢啦！啲豆係哆啦 A 夢豆，我冇啊！小夫啊，你知唔知專程喺法國運過嚟嗰條哈蘿蔔放喺邊啊？哎呀，打攪晒啦！咪走啊！我哋而家點算啊？你跟住我做啦，我數3聲 U turn 嚇，你照做啦，1、2、3。係鐵棍啊！
可以原諒。等我教訓你哋。哆啦 A 夢，之後就交俾我啦。惡魔，出去外面啦！同我講笑啦！出去外面，出去外面，出去外面！冇用嘅。完全冇用。因為喺外面，所以叫出去外面冇用啊！救我哋啊！哎呀，胖虎啦！哎呀，呢啲發生咩事啊？喂，可唔可以幫我攞啲衫褲過嚟啊？我明啦，驅鬼豆將佢由啲衫褲度趕咗出去外面，所以搞成咁啊！間屋變咗機械人。喂，大雄，你咁支整，準備去邊啊？唔會帶埋你去，因為我係去做功課啊！做功課嘅話喺屋企做都得啦。如果唔係同朋友一齊做嘅話，就唔會開心噶啦。咁我出去啦。自己小心啲啊，絕對唔可以俾麻煩靜香噶。我知道啦。原來係咁樣。做功課真係好開心。有唔好嘅預感啊！喂，大雄，你好開心咁喎，去邊啊？冇啊，去做功課啫嘛。哦，做功課係件好事啊！係咁，我借間好好嘅房俾你做功課啦。吓？今日有街坊會嘅聚會，所以我屋企而家一個人都冇噶。你中意點做功課都得。唔使啦。我屋企好大，有好多間房，所有嘢都可以隨便俾你用噶噃。都話唔使啦。你竟然夠膽托我手踭，唔接受人哋嘅一番好意嘅人，我最討厭、最乞人憎噶！大雄，係靜香啊！大雄仲未嚟，所以我嚟搵佢啊！佢出咗去好耐咯。大雄去咗邊呢？去咗邊度玩啊？好似係大雄把聲啊！點解喺胖虎屋企嘅？你話胖虎逼你開門口同打掃間屋啊？胖虎將佢媽媽叫我做嘅嘢全部推晒俾我就走咗㗎。咁嘅話冇辦法啦，我幫你手，之後我哋一齊喺呢度做功課啦。靜香啊，我去攞啲功課過嚟。真係好好人啊！好啦，間屋嘅事就由間屋自己做啦。房屋機械人，將呢樣嘢放喺呢度。哇！發生咩事啊？咁間屋就變咗機械人啦。機械人？喂，房屋先生，如果你變咗機械人，就應下我啦。我係呢間屋，我變咗機械人。你間屋裏面嘅雜物似乎擺到好亂喎。真係喎，好醜啊！我即刻執翻乾淨。麻煩晒你啦。因為係機械人，所以大多數嘅事都會自動去做嘅。
心咁打掃緊喎。估唔到係一間中意乾淨嘅屋啊！打攪晒啦！哦，係自動門啊！靜香，你翻嚟啦！入嚟啦！哦，哎呀！係咪變到非常乾淨呢？係你哋兩個打掃㗎？唔係呀，係間屋自己一手一腳做嘅。嚇！靜香，歡迎你呀！歌團舞一直以嚟多謝你關照。嚇！房屋先生，我哋想喺呢度專心做功課啊！我知啦。咁就可以舒舒服服咁做功課啦。今日無論點都一定要佢還翻部遊戲機俾我。真係好舒服啊！哦，嚇！不過講到做功課嘅話咧，我屋企一定舒服啲咯，而且仲有好多間房，仲有高級梳化同高級茶點。我哋覺得口渴就有果汁送嚟啦，而且仲係啱啱榨好嘅新鮮果汁啊！好飲啊！咁周到咁好嘅屋真係好少有啊！的確係啊！咁就冇問題啦。啊，唔該晒喎，真係一間好周到嘅屋啊！啱啱整好嘅 pancake，隨便食啦。哇！歡迎光臨。今日就喺呢間屋度開工啦！唔好意思啊，打攪晒。嗨！希望你可以買啲英文教材啦。咁嘅，呢間屋嘅人唔喺度，我揸唔到主意啊！唔喺度，即係得翻你哋啲細路喺度啊！係咁嘅話，喺呢度上面簽個名就得噶啦。我意思係冇興趣，唔會買啊！收聲啊！你哋唔可以唔買啊！唔好講咁多，簽名啊！快走啊！你哋竟然咁樣做！喂係啊！哎呀！我咩事啊？可惡啊！哎呀，係關我屋啊！唉，大家冇事啊嘛？你真係一間非常之出色嘅屋啊！不過俾唔識嘅人入嚟係我嘅錯。但係你有保護我哋，成功趕走咗佢啊！頭先你真係好可靠啊！冇錯嘅，就算係我屋企都做唔到咁樣嘅。多謝你哋。哎呀，佢怕醜喎。做完啦！做完功課之後就出去玩啦，由我接手開門口。好耶！仲有呢度咁多嘢係屬於其他屋嘅。我部遊戲機啊！難得我今日咁得閒，竟然一個人都冇。我哋去公園踢波咯。好啊！喂，我叫咗你開門口㗎喎。冇問題㗎，因為間屋自己識開門口啊！唔通係真嘅？哇！咁真係好好啊！真係好識做喎！
係啦，可唔可以攞埋茶點俾我啊？不過橫掂都係改啦，不如幫我將呢間殘舊嘅屋重建得豪華啲仲好啦。就算幾方便都好啦，太殘舊就好難睇噶啦。係我講錯啦，俾我入去啦！頭先係我講錯啊，俾我入去啦！真係好好玩啊！對唔住啊，批評你係我嘅錯，我以後都唔敢啦。跌樓間屋真係得人驚。